咩嚟個？喵喵定咩名啊？知喎。有嘢食，有嘢食。又見到紅色啦！丟嚟丟去都係唔係紅色嘅魚嚟㗎？又係佢啊！唉，又要放翻啦！哇，兩條啊！哇，sniper，好唔好啊？玩就玩。食翻。哇，轉運啦，轉運啦！終於唔係 snapper。一箭雙雕，耶！見到呢有條筋，小心啲喎，有啲入邊有勾㗎。